其實喺香港做生意真係幾好玩嘅，呼風喚雨喎，你係梗係好玩啦。唔好講到好似我玩晒咁。我輸錢嗰陣，你又唔知嘅啫。你俾幾錢買啊？呢位係股王聰你都唔識，仲學人玩股票？佢係我御用莊家，你要買新羊，問過佢啦。點啫？幾錢啊？同咗新羊嘅收市價係1.2毫半，我打算出2個半一股，總共係1億，買50%。好啊！有條傻佬為買起新羊喎，咁啊搭順風車啦！老細，啲人同我哋搶，屌你仲企到2個2，二七四8，要118，要301，幾多？哇！2個8啦，2個8啦！我收到了，新羊當街會搶貨。哇！佢又癲啊，又癲啊！真係唔過4分唔收手咁噃。好嘢，發達啦！4分啦！喂，邊度可以幾多咧？喂，聽唔到啊！做大翻嚟啊！買啊！佢夾埋700家行仲高我價，佢中意開幾多都得㗎，一日用4000幾萬都買唔到1成，再俾佢推一推啊，上到5蚊都有知㗎，不如趁個價高買晒佢，執翻啲好過啦。總之我唔係啊，買我2分鐘頭嘅2個半，喂，重啲2蚊。程生，佢夾你倉啊！咁多位行家聽住，有條傻佬揸住1億要同我搶新羊，我而家要夾死佢，邊個想一齊玩？邊個？好，今晚天狗翅夜總會直落，我包晒，食到你渣都冇啊，傻仔！